所以三十日今日嘅博弈論嘅題目，當然就係講緊咧個疫情啦，因為非常之厲害啊。咁啊，特首林鄭月娥咧啱啱咧就宣布咗，就係、是一啲嘅遊樂嘅場所啦，咁啊泳池啦，咁遊戲機中心、麻雀館等等咧就要熄燈啦。限聚令咧，食肆咧就十點鐘要閂門，就限去翻兩個人一台。我想呢就過去的七日呢都成八十幾宗的平均數，所以大家都心慌慌啦，亦都見得到呢個市面呢就開始又靜返。周顯，你有沒有即時自己都加強啲防疫措施呢？除了這個之外呢？未有，我已經有一路都有防疫措施噶啦，我已經成日消毒噶啦，已經成日消毒，成日消毒，成日翻到屋企啊，成日都不停去消毒噶啦。而家即係等於回復翻咩啫嘛？回復翻上一波嘅時候嗰個高峰期啊嘛，咁回復翻上一波嘅時候高峰期嗰個防疫措施咯。咁你覺得咧嗱，呢啲防疫措施咧，其實我哋做完又再做，做完又再做，今次已經第四波啦。咁啊，過去嗰幾次咧，或者今次咧，都有一啲嘅線索顯示咧，就係由外地傳入嘅。今次亦都唔例外啦嚇，最初嘅源頭都係話咧係外地傳入啦。其實咁樣樣落去咧，我諗除咗你話即係要等疫苗之外咧，真係冇乜辦法喎。我哋就算點防都好啦，都好似你唔能夠同外地犬絕來往，你就唔能夠防我啦。呢個係一個必然嘅定律，我哋要接受，正如人要接受死亡一樣咯。咁你只能夠不停去醫病咯，你唔能夠或者不停去抵抗身體，或者減少個生病可能性啊，做下檢測啊咁。但係我諗你要防止疾病嗰樣嘢係一個不切實際嘅幻想。係啦，咁既然不切實際嘅幻想，就係咪我哋喺而家嚟講咧？嗱，我覺得咧市民嘅心態就接受咗嘅，即係我睇唔到有太大嘅怨聲載道啦，起碼即係其實有嘅，但係大家又唔係即係嘈得好緊，好緊要。咁不過咧，官員咧就好多時咧都話啲市民大家唔夠呢、這個即係用心去防疫啊，或者懶散啊，有時用啲字眼就。你覺得呢個講法公唔公道？市民就梗係懶散㗎啦，梗係唔公道啦！你強迫佢啊嘛，報嘅話佢冇人唔俾你高居然強迫㗎。嗯，你唔能夠㗎，佢俾你加強檢控啊，加強所有嘢。你哋自己本身都懶散啊嘛，你哋嗰啲嘢全部都係發生乜嘢你就過三日你先實行啦。然之後你哋自己咧就去嗰啲有錢佬驚曬啲有錢佬嗰啲，啲有錢佬講兩句你就驚曬，哎呀唔好啦，都係嗰啲船員都係過嚟啦。咁即係你自己唔肯堅決去防疫啊嘛，就驚曬啲嗰啲全部都係啲。奴婢嗰啲咁嘅思想嚟嘅，即係一見到有錢佬驚曬震曬，叫人哋講兩嘢你就講兩嘢，你就聽話；講兩嘢聽話咯。咁然之後嗰啲人喊兩嘢，你就聽話。咁你冇辦法嘅。唉，所以咧嗱，我都唔敢話同市民講句公道話，但係我覺得咧，即係無論係醫學專家啦，或者即係政府啦，都往往咧好多時咧將個責任咧擺咗喺市民嗰度咧，其實就嗱我自己眼睇。你話戴口罩的市民咧，即係我諗而家喺街嗰度係九成九噶啦。咁咧戴洗手液的朋友咧，喺我之中咧，都亦都係八成以上都一定有洗手液喺身。咁你話如果係咁樣樣嘅話咧，其實都仲咧。你但係而家你好明顯啊嘛，你酒吧嗰啲你又驚人哋冇，你又驚冇飯開。周記咩叫個政府？咩叫做一個領導人？你不能夠一個咁民粹，你逢七場抗疫或者逢一所謂任何嘅政策都係有人犧牲嘅。嗯，即係八萬五有人燒炭，但係有人得席。所有任何嘅，但係就有人就住好房屋。當你唔理嘅時候，揸唔權嘅時候，就有人冇屋住，但係結咗爭，結果有樓嘅人就去咩咗啦？去就贏一大錢啦！即係你每一個政策，政府每一個政策都一定有人犧牲嘅。你必須係以個公共利益好為大前提，然之後你好殘忍。如果唔係你咁樣搞，你咪搞唔掂。啲酒吧執啦，對唔住酒吧。就算今日唔執，聽日都執㗎。你不如快啲執咗佢，好過你自己即刻轉型好啲。即係你要去到咁咯。嗱，你講呢一個嘅情況咧，就令我諗起咧，其實喺過去嗰或者第二波、第三波啦，都有一啲嘅防疫措施，即係所謂防疫措施係話，即係一啲嘅俾唔同嘅業界去申請嘅一啲嘅援助基金，咁啊甚至乎有保就業啦。咁今次嘅疫情咧，嗰、那個而家睇落閂嘅鋪頭咁多，一啲嘅即係限聚令亦都咁嚴格，但係咧最慘就係政府而家話俾你知，庫房咧就已經之前個支出好大。
今次咧就唔會再有。我諗唔好有呢啲咁嘅仁慈。你講嚟講去，你而家搞唔掂疫情嘅話，你今日唔死，聽日都死噶啦。你不如快啲搞掂佢，啲人死咗先。真噶。嗱，我又唔係好同意你嘅睇法喎。嗱，因為嗱，事實上咧，我諗咧原本咧有好多人咧喺上兩波已經失咗業。咁但係真係政府嗰個基金咧係救得到嘅喎。咁如果而家我哋睇下年，如果我哋覺得英美喺一二月有呢一個嘅疫苗，咁有啲專家估計就香港應該去到五六月就會有啦。咁如果係咁嘅話，政府救得一季得一季啦，係咪啊？好過而家嗱，如果呢一次嘅嗰個狀況再係咁落去嘅話，唔夠。就令到咧好多人真係失業。我諗要有一個整股整體評估先得咯。佢根本冇整體評估可以做。整體評估先得，你冇整體評估一定嘅。喂，你唯有睇住荷包做事咯。成件事即係成件事，你政府咧係政府，你只能夠根據好無情嘅一啲統計數字去做事咯。如果唔係，你唔係一個政府嚟。你唔係一個講温情講一個理由，如果你就係咁樣不停喺度講温情，佢不停喺度講啲理由，佢仲我又覺得佢哋唔係講温情，我覺得只不過一個理性嘅推測。佢就無能嘅理性。你講嗰個嘅温情咧，唔係嗱，你講嗰個嘅理性推測咧，喺我嚟講就係咩咧？我理性推測咗嗰個疫情嗰個情況好差，我真係要做啲嘢。咁但係我嘅理性推測仲再加多一層，就係話既然咁差。但係我哋睇得到未來半年可能會好啲嘅，咁我而家就唔想嗰個社會整體環境咁差，唔係環境啊，而係啲人實際真係冇飯食啊，有啲已經由今年一月啊，甚至唔係今年一月添，因為上年開始嗰啲社會運動到而家都已經零售已經好差，如果唔夠的話咧，其實嗰啲人真係劏房都冇得住喎。香港唔會啊，咁到時會唔會出現另一種嘅即係？一發不可收拾的悲情情況咧，我諗悲情情況你必須要預咗。而家實際上，但係你不是政府啊，周顯，你就可以講完之後就拍拍攞油啫。佢哋唔肯。唔係啊，咁但係問題，結果佢哋都一樣可以做到咯。而家結果就係你唔狠心嘅話，結果係更加殘忍咯。即係你唔狠心，即係話你嗰啲跳舞群組啊、酒吧群組啊，嗰啲唔係唔狠心嘅問題嚟嘅喎。嗱，跳舞群組、酒吧群組嗰啲，我覺得嗱，老實講。嗰啲人去跳舞嗰啲，事實上我諗呢個時候仲俾得起過千蚊一個小時去揾人哋教自己。而家唔係嗰啲人跳舞嗰啲啊，係開跳舞嗰啲啊，係開跳舞開酒吧啲，唔係飲酒嗰啲啊，係開酒吧啲啊。OK， 嗰啲你當日救咗佢，你救咗佢之後，結果佢哋冇轉到型。結果你而家嘅話，你都拍到轉咧？你覺得佢應該冇嘅，你自己諗噶啦。你如果東莞當年東莞嘅時候一轉轉咯，即係嗰個呢個叫英國嘅積物機嘅故事。Luda 好簡單嗱，周顯，你係財經名嘴、小説名家，我突然間叫你唔好做呢啲嘢啦，你走去同我做裝修啊，轉型，你得唔得？你聽我講。嗰樣嘢你話死都落地行嘅啦，而家問題就是我今日唔死，聽日都死嘅啦。但問題你救翻成個樣，嗰樣嘢你根本就冇可能解決到嘅。唔係你咩問題？你解決到先得。你救咁你咪嘢，你救咗佢聽日佢，你救咗今日佢聽日都要失業嘅啦。嗱，個狀況就係佢租咗嗰個牆，佢譬如幾萬蚊租，十萬八萬蚊租，你係佢轉業做咩 ？Life will find its way。個問題就係你今日唔死，聽日都死嘅啦嘛。個問題就係你而家嗰樣嘢，跟住你貼咗佢之後，點死咧？唔係你聽我講好唔好？我講個現實問題，我講現實問題，你聽我講正實，我講曬現實，我講到現實，我講曬現實左右啫。你而家開一間嘢，我今日執笠，你資助我，你估你執到笠咩？唔係，咁講唔好。個問題係，我都話，你聽我講曬先嘅故事得唔得？快啲，我今日執笠，你資助我。我今日唔使執笠，聽日執笠。但問題到咗最後，原來我三個月之後都係要執笠嘅。你根本避唔開執笠呢個現實啊嘛！嗰樣嘢即係話你用咗一個癌症病人，你用咗好多錢去醫佢癌症，用咗100万去醫佢癌症，然之後你使咗嗰100万之後，佢三個月都係死咗嘅。我識得好多人，我講一個人，嗰個人係大家都識得，佢做傳媒嘅。佢入間屋，佢就係死都唔醫，佢生鼻癌，佢死都唔醫，因為佢賣咗間屋都係延長半年命，但係佢冇就冇間屋留俾我女啦。嗱，我想講係咁嘅，第一。你講呢啲例子咧，我都聽好多，但我想講嘅就係話，仍然有好多人係會繼續去醫嘅，咁嗰啲人係咪唔理性呢 o、okay, k 你聽我講。第二樣嘢，我想講埋一個更加現實嘅狀況係咩呢你冇錯啊，你講話佢，你今日嗌佢執咗去咧，就佢下三個月都要死。你知唔知道香港有一樣叫租約？你如果真係簽咗租約嘅話，你以為你閂咗道門你可以走咗去啊？你以為閂咗道門你就冇責任啊？你以為閂咗道門你就可以避得過咩？唔係啊嘛 ！OK， 你聽我講好唔好啊？好，你聽我講好唔好？你三個月執咗嗰個人都會追你噶嘛？你唔係延長三個月嗰個人就唔追你啊嘛？
你嗰個當日解決唔到問題噶嘛，到到最後都係一樣追你，唔通你三個月之後你而家再追又唔得，到最後解決。係，如果呢三個月真係有一啲嘅方法可以舒緩到佢，而家就係冇方法，而家冇方法，而家你可以睇得出嗰件事，即係等於嗰件事嘅，你延長耐咗，你不如長到不如短，同你執咗佢，你會好啲。或者大部分，至少你知道有啲行業，至少有一部分要將可能有三四成係要轉型嘅啦。你冇辦法嘅，就算我周顯有一日冇人睇我嘅嘢，我都要做住建築工人嘅。哇！你講到咁絕啊！咁有乜辦法？我講俾你聽，我冇有一樣嘢，我唔係未試過嘅。做建築，我唔係未試過冇人睇我寫嘅嘢。我哋講呢啲嗱，不過咁，我想講咧就係、是、嗱，周顯，你話你嗰套嘅我做股票就係因為冇人睇我寫嘅嘢啊嘛。我冇話你一定唔啱，我只不過就係想講就係話，如果你嗰套真係 work 嘅話咧，其實咧啲官員咧都唔會從來啊。就算到今時今日為止，他都只就算他不拿一些的救助方案出來都不敢叫人執笠，這個就是問題嘛。因為大家都知道你叫人執笠的話，其實你背負著後面一大摞的問題，你政府用什麼方法那樣東西你沒得救的時候你說什麼都沒用，你當然不可以叫人執笠，做政治就是騙那些蠢的人嘛，目的做所有政治都是騙蠢的人，大部分人都是不理性的，所以你就是做政治聰明的政治，就是所有的人都是騙了一些蠢的人，然後逼他上船，大家那些人不知道自己的命運的，就算是一些知識分子，難道1949年的時候那些支持共產主義的知識分子會知道會他們預測得到1960年的時候會被迫害嗎？或者1950年的時候開始被迫害？因為所有知識分子都是蠢，所有人都是蠢的嘛。咁所以咧，我都好明白咧，點解咧？周顯成日咧，我哋喺咪後咧，佢都會話咧，即係信政治家就不如信自己啦，係咪咁意思啊？冇錯。好啦，今日傾到呢一度。